啱啱完成咗同特首同埋司長交流嘅，我覺得今日嗰個交流係非常之好。咁咧，我就同特首咧就坐埋一個 group。特首今日俾我個感覺咧係有問有答，完全係冇西遊嘅，樣嘢咧都係好到位。今日咧，我提出過幾個問題，第一都係同通關有關嘅。而家我哋嗰個熔斷機制已經改善咗，咁嚟香港嘅旅客咧，亦都係多咗嘅。但係而家出現一個現象咧，就係唔係好友善啊！依個都係同我哋香港機場個電子化有關嘅，因為而家一個乘客由落機去到上車去酒店咧，普通都要5个钟头以上嘅。依個真係同我哋嗰個理想咧係距離好遠嘅，同埋整個路程咧係對於一啲行動唔方便嘅人士咧係好係比較困難嘅，因為真係行成幾地路嘅。特首咧就已經即刻答，佢話佢已經同有關方面，特別係盧寵茂教授咧，就盡量希望去優化依一樣嘢。咁當然啦，我哋有講到通關呢個問題。咁但係依個咧都係要睇我哋香港嘅實際情況。香港響抗疫同埋而家實際上重病啊等等各方面嗰個情況而定嘅。咁第二，咁我亦都提到咧，就係話北部都會區嗰個規劃。其實我哋多位都覺得北部都會區咧一定要規劃得好，唔係話淨係處理咗公屋等等呢啲問題咧，就叫做解決咗我哋香港深層次嘅問題。依個係佔我哋香港三分之一嘅土地，我哋應該將香港未來發展所需要嘅配套咧都做好，唔係好似以前咁樣咧，就係見針插針。裏邊咧，我哋希望咧係見到除咗解決公屋嘅問題、私樓嘅問題啦，土地嚟到發展科技同埋工業嘅問題啦、教育啦，同埋依個文化娛樂康體育用地，依個都係重要噶。咁我亦都提出一樣嘢咧，過去兩年咧，我哋體會咗一件大家都好關心，亦都有啲傷感嘅情況嘅，就係我哋個安老事務係咪做得足夠咧？我哋睇到而家我哋老人家住嘅地方咧，我自己真係覺得心噏，係咪可以規劃一啲地方出嚟咧？可以做依個安老嘅設施啊，再加一啲譬如一啲娛樂啊，一啲文化俾佢哋去享晚年嗰陣時生活嘅配套咧。咁特首咧，其實所有嘅答案咧都好正面嘅。佢話最緊要咧，佢領導嘅政府咧，由佢領導底下咧，係可以主動出擊，因為依個好緊要嘅，唔係聽完算數。我好希望，亦都有信心咧。李家超特首喺佢領導嘅班子咧，喺未來嗰幾年咧，一定有作為嘅。OK。